澳網除咗睇打波，仲可以打卡。係啊，好多嘢玩，好多嘢睇噶。同埋有咩食呢？有靚又好味嘅土味雪糕，睇到都想食咧。仲有好多免費嘢攞，仲有勁多間勁靚嘅酒吧。就算唔係球迷嘅你都好值得入去睇下。各位準備好腳骨力未？59蚊嘅 Grand Plus 玩到癲。仲有咩好買呢？仲有睇到超多個好勁嘅球星，可以攞好多個簽名，仲睇到周杰倫啊！我哋即刻出發。如果想知道更多澳洲生活、澳洲旅遊資訊，記得訂閱我。仲有撳埋個鐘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同基。今日同大家第一次入 AO Australian Open， 坐70號電車就可以去到，由 City 行過去大概15分鐘左右。門票就有分兩種嘅，第一個呢就係 Grand Plus， 第二個呢就係 So-called Ticket。而家所有場其實都係打緊嘅，咁第一個禮拜咧係打外圍賽，外圍賽要打3場咧先至可以入到 Main Draw 嘅，即係啲種子球手就自己已經入咗去 Main Draw 啦。咁依家呢啲低級少少嘅球手咧就要打3場，贏咗咧就可以入去嗰個Main Draw 咯。咁大家可以到場買呢個 Grand Plus 啦，或者係預先買嘅 Grand Plus 咧係已經係可以入場區啦，睇外圍賽啦，近距離睇到球星啦，仲可以食嘢啊、打卡啊，全部活動都可以做到嘅。今日我睇嗰場呢就係表演賽嚟嘅，就係29蚊入場，一分大滿貫，29蚊仲有得畫埋位俾你睇啊！入場之前呢就會 check 袋同埋掃下個身，入到去呢係非常之靚啊，場地非常之大。哇，好似跑馬地咁啊！呢度唔係沙田。嚟咗澳洲咁多年，我竟然冇去睇過。有晒地圖啦，然後咧呢一個位就有個網球拍可以俾你打下卡嘅。一入到去，我哋梗係醫肚先啦，好肚餓啊！佢係非常之多餐廳同埋非常之多飲品嘅店鋪嘅。色彩咧係勁有夏日 feel 咯，好正喎，個氣氛好好。你會食咩啊？我哋嗌啊！我哋就 order 咗個長長嘅熱狗薯條啦，咁就係就好想25蚊。消費嘅你。呢度同埋呢度全部都係要俾卡嘅，唔收 cash。哦，今日我嘅響度。而家等緊我哋嘅嘢食。哦，好似好大碌咁喎，揸牛奶咁喎。入嚟嘅感覺咧就係有啲夏日嘉年華嘅 feel， 又有遊戲玩啦，又有嘢食啦。而家我哋揾個靚位坐低食先。哇 M&M 都係有 game 玩定係買嘢食㗎？買嘢食嘅。我想去阿沙怡啊！好啊好啊。場內都有設有好多個大 mon 咧，俾人睇球賽，有 Y 吧。真係好犀利咯！突然間好天好開心啊！我而家。唔係啊，今朝早本身係陰天㗎，我哋仲唱歌添，灰灰的天，陰陰的街。好食啊！嗰個粉好好食啊！呢間啲薯條好好食，好多粉。個熱狗嗰個腸就麻麻地，有啲酥。同咗 M&M 影相之後咧都有好多球場你可以走入去嘅，咁就唔使另外買飛嘅，呢啲都係包晒嘅。可以睇到啲練習啦，或者係小比賽，同埋呢度都係一個購物嘅區嚟嘅。哇，好鬼多小店鋪。有好多咖啡店啦、飲品店啦，哇！嗰個水樽，入去睇啦。好。可以刻名㗎。哦，由於時間關係，呢個係上年刻嘅。哇！紀念水樽，哇！佢個質感好正喎。係啊。哼哼聲嘅喎。AO 嘅水樽成為75蚊一個。本身咧我諗住咧，其實 AO 咧澳網呢啲嘢可能係好嚴肅嘅嘢啦，原來咧唔係嘅喎。入到去個場咧又大到誇張，完全唔似普通場地。我第一次咁近聽呢個發球。時速幾多？我195咪帶過架車啦。哇！咁去到咧，好多人都會買嘅咧，就係帽啦。呢度好似好靚啊！係喎，幾靚啊！50蚊。Gigi 揀咗隻樹熊袋鼠嘅 AO 帽。袋鼠，好多人排隊啊！呢間雪糕店，不過雪糕係咁高。呢一個土味嘅雪糕呢，就係其中一個非常受歡迎嘅食物，就係8蚊一杯嘅啫。我覺得呢個比較似雪巴多啲嘅，而且呢，佢真係好香啦，同埋好好食嘅，呢個值得食。好靚啊！好食好香喎，正喎，你試下。你餵我，我餵你唔得㗎。你餵我。
呢一個咧就係主場館啦，所有決賽都會喺呢個場館度打嘅。平時我哋啲大型演唱會全部都係喺呢個場館啦，就係叫 World Labour Arena。咁我哋今晚買咗嗰個慈善嘅飛，都係喺呢一個場館嘅。四大滿貫係邊4個呢？就係澳網、法網、溫布頓同埋美網。唔講住，我入去攞啲免費嘢先。Polo 係有派免費扣針。到嚟啦，仲有得免費攞到 Polo 個球。澳網就係每年1月搞，佢嘅特色咧就係最熱啦，同埋硬地，同埋搞得最似嘉年華嘅一個地方。好熱，記得走入店鋪嘆下冷氣。嘆咗個冷氣，記得攞免費啊！好啊，之後咧我哋就出到嚟呢一邊咧就係好正咯，佢場地勁大啦。之後咧前面有 Asahi 啦，呢邊有 Kia 啦，可以睇車啦。之後都係有啲飲酒嘅地方，唔係都係有啲。前面啦，仲有 DJ 表演啦，有跳舞啦，有唱歌嘅。你睇下呢邊咧，係仲有啲 game 玩咯，大人細路都玩得好開心噶。好似去緊 Melbourne Show 咁啊，年華咯都係真係。每年咧都有世界各地嘅人飛過嚟 Melbourne 度睇網球賽，仲包括咗好多明星。呢間，我覺得呢間嘅 pizza 好食。聽日會喺呢個地方度有 main draw，即係聽日會抽籤睇下邊個同邊個打。哦，喺呢個地方，你就咁排隊入，哇，好日式喎呢嚿嘢，整得。我哋飲啊！好啊，你要唔要坐呢度啊？好啊。冇噶，喺澳洲真係可以由朝飲到晚。咁喺 Melbourne Park 呢度咧，全部都係臨時搭建咧，佢全部都係好靚、好精緻嘅啲裝修。睇下 Gigi 姐真係對我好好啊，又請我飲酒。咁而家我呢一邊咧，我覺得係裝修最靚啦，佢有好多餐廳啦，仲有好多酒吧嘅，同埋咧佢裝修咧好有去啲巴厘島嗰啲 beach club 嗰啲 feel。真係嘅，唔識網球嘅你咧都唔怕悶咯，呢度真係好有夏日嘉年華 feel， 勁爽啊呢度！啲灑水系統好正。嚟到 Chemist 啦，喺度買任何一樣嘢咧都可以有個禮物袋送，裏邊有啲 cream 啊嗰啲送俾你。佢呢度都有幾個位咧，都係俾人 gel 頭啊、護膚啊咁樣。講翻睇波先。如果中意睇球賽嘅你，記得 download apps， 一日可以睇好多場。跟住我哋睇個 schedule 啦，咁跟住就睇翻你喺邊個場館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係國教，打緊就係呢個人對呢個咯。哇！睇下個獎杯，哇！唔嘢少喎，個獎杯有個咁大粒啊水樽。多酒都唔夠飲啊！冇雞殼啊！你飲水啊！勁嘅水樽，少少走音。把聲啊！我哋入呢個咯。好啊。唔知入。哇！冰。係頭號贊助商啦。我哋又要打卡啦。Grand Pass 已經可以由朝玩到晚 ，keep 住有人入場。同大家睇下紀念品館有咩買。你睇下啲人爭住俾錢㗎。買呢個 beach 球，睇下大到包個空罐。哇！喺度有個網球啊 ，show 俾我睇啊。I'm a model。好多人會買個網球啦，陣間就會俾啲球星簽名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會睇下啲 accessory 多啲啦，例如帽啦。呢個係好有澳洲嘅代表性嘅樹熊網球毛巾仔。朱姐姐同我講，一入到去咧就會好想消費。樹熊30蚊隻，好多公仔都好 cute 噶，仲有好得意嘅鎖匙扣、水杯，行到邊都有免費嘢派。其中我睇咗一場澳洲人打嘅，發球係發發聲㗎。
業嘅球員呢，發球嘅速度係非常之快，發出去啊可能190 km 1小時㗎。現場聽到嘅歡呼聲啦，同埋睇電視咧係真係非常之，同埋咧睇電視完全感受唔到拍嗰下嘅速度。咁多人已經準備緊啦，佢要過嚟簽名。原來啲人係好似釣魚咁樣攞簽名。到第二個打卡點呢，就係呢個 Mecca， 好靚啊，好似芭比咁啊呢度。哇！呢一個防曬嘢出嚟，漏晒哦，哇！Hi， 3層都係俾人買護膚品啊、防曬咁樣。購物就唔啱我噶啦，不過我就想上層啦，可以高空咁樣影一影個環。佢呢度又係設計咗好多個地方俾人補妝啊、化妝咁樣，任你用。哇，好靚啊 ！Top Tennis， 講真，呢度實在太多嘢玩，如果少啲腳骨力，真係好攰好攰。哇，有裁判添喎呢個。好叫你搽咯。四周圍都有呢個灑水，非常之降溫。澳網大滿貫，我哋就睇下人哋跳舞啦、唱歌，再飲多2杯嘢呢，就可以睇夜晚嗰場啦。澳洲嘅1月都係真係偏熱少少嘅，大家要飲多啲水。呢一杯 Tequila 係非常之好飲，又靚又好飲，係 mix 得好正嘅，好清新，好有柚子味。各位觀眾歡迎嚟到1分大滿貫。對好多觀眾嚟講呢，就係第一場正式亮相呢，係可以一次過睇晒好多球星。世界第2、第3，世界啊，世界排名。我哋有阿卡同埋有 Sina， 跟住有 Coco 係女子嘅，同埋 Aga。一場啦，咁就係冇咁熱啦，氣氛會更加癲嘅。竟然可以睇到周杰倫。當然啦，對住職業球手呢，其實我覺得應該會好緊張嘅。就係咁，周杰倫呢就跑到去場地之後就掉低副眼鏡，大家望住啦，對家喺度準備發球，太快啦，可能真係睇唔切。咁呢一場球賽咧都由7點啦打到去10點幾嘅，其中猜包剪揼花咗好多時間。另外一題呢個台灣最後咧就係贏咗第2名嘅冠軍，就係呢個悉尼哥哥攞咗，仲贏得100萬嘅現金啊！走啦，睇到天都黑埋啊！啱啱嘅周杰倫嗰度咧係啲歡呼聲仲勁過冠軍嗰度。犀利！我真係可以10點半啊！你睇下仲係咁多人。係10點半。係10點半。我冇試過去街去到咁夜啦。係難得的夜繽紛啊！大家真的非常值得入嚟睇一下，你哋估唔到佢係咁多嘢玩、咁多嘢睇㗎。影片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